香港、台灣嘅朋友，嗱，今日咧我就喺嗰度同大家分享下一個中山東區嘅第4代住宅啦。宋式嘅園林亭台漏水非常之 OK 㗎。嗱，我哋一步一步嚟同大家行，一步一步同大家嚟講啊。咁啦，首先咧，嗰個樓盤咧就喺東區。目前嚟講嘅話咧，係所有第4代住宅當中咧係比較 OK 㗎。首先咧就係佢個位置，中山嘅核心地段。咁第二咧，咁就係佢個戶型同埋最新嘅一種住宅啦。咁首先有咩面積咧？有119 137 172個方㗎。咁我哋首先嚟到嗰個位置咧，嗱，嗰度咧就係將來你哋可以喺小區裏邊咧，可以用餐或者聚會嘅地方嗱，嗰度咧就係依家投入使用個泳池啦。咁喺你自己屋企咧就係有泳池㗎。咁嗰個泳池咧收費唔貴㗎首先係瀟灑哥咧，賣好多樓咧就係賣俾大陸一啲老細香港一啲客戶群體為主㗎。咁咧我係好早喺2016年就創辦自己嘅公司㗎啦。所以我同大家講嘅時候咧，可以訂閱下我，你睇下啦。喺嗰邊游泳嘅時候咧，又可以睇到整個小區嘅園林，嗰啲感覺咧係非常非常之高級嘅。按目前嚟講，喺整個中山，按小區嘅排名嚟講嘅話，嗰個小區係排喺第1位嘅。目前未有超越佢。咁嗰個樓盤咧，佢價錢去到咩價錢咧？有啲人覺得好貴啦。但係揾我哋咧，可能會做得比較平啲俾你㗎。嗱，嗰度咧就係泳池啦。嚟到嗰邊咧就係我哋個運動個區域。嗱，嗰邊咧就係我哋個健身瑜伽室其他㗎啦。咁再往嗰邊咧，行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帶大家直接上到佢個上邊嗰層。佢2樓嗰度咧，仲有一個係2樓個空中花園㗎。所以我哋依家咧係喺1樓個會所。咁我哋等間咧係直接上到實體樓，帶大家嚟睇嗰個戶型㗎。好多朋友咧過嚟中山睇樓咧，可能只會睇過中山比如講荃灣板湖其他板塊㗎。如果有啲品味想揀個環境好啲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可以睇下真正比較OK 啲嘅就係我哋嘅東區啦。目前選擇喺東區嗰邊買樓個香港人咧，同埋台灣人澳門人咧，係比往年都會多好多㗎。嗱，嗰度咧就係1樓，我哋喺嗰個位置直接咧就上去到2樓咁去到我哋嘅單位上邊㗎。咁我哋從嗰度咧就直接上去，大家感受下嗰個 lift 好安靜，好舒服按檔次嚟講嘅話咧，中山目前仲未有小區超越得過呢個盤保利個朗悅。嗱，咁我哋一入到嗰個位置咧係正常嘅2樓嗰個客服嘅地方嘅話咧，你睇下咁個大堂咁個環境，你可以睇下係咪你都睇到好心喐㗎。最大面積嘅話咧，去到1900幾尺㗎，1800尺咁左右㗎。細啲積嘅話咧，去到係1300尺咁。喺嗰個2樓個位置咧，睇過去咧，亭台漏水好舒服好高卡士一定適合你㗎。你可以叫我瀟灑哥都可以叫我 Kingdom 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上到實體樓㗎啦。咁有啲人話咧喺大陸買樓要注意啲咩咧？特別喺中山咧，好多人都容易中伏，因為中山度買樓咧亂咁搞㗎，好多經紀人亂咁同你報價，買個樓咧，第一啦收唔到樓啦，好多嘢你都會擔心好煩但係咧買保利唔使擔心，因為佢央企保利朗悅咁我哋咧響個位置咧就係1樓一梯一戶嘅，一個 lift 咧就係1戶㗎。咁你入到嗰個位置咧，你好似係瀟灑哥咁，我都係保利個業主咁行過嚟掃下面，滴一下咁就開啦。咁入到嚟1樓個大堂咁嘅感覺，你睇 O 唔 OK 你所有嘅朋友
來到你屋企嗰度，來拜訪你啊，作客啊，哇，都係超級咁 Nike 嘅。佢嗰度一樓嘅位置咧做得好通透嘅，啊，咁我哋又係一個 lift 啊，咁咧就直接可以上到我哋個樣板間啦。咁好多朋友講咧，咁每次翻屋企咁行係咪好攰咧？其實唔使行咁多嘅，直接上去就得噶啦。因為佢在你個車庫咧可以直接上到你樓上邊噶啦。只不過咧我共你講解嘅時候咧就兜咗一圈，兜咗一圈。咁我哋依家上到個樓層咧就係嗰個樓層，帶大家睇下啊。入到來嗰個部位咧係送俾你嘅，完全贈送俾你噶。一個入戶花園，一個梯。咁嗰度咧係一個子母門嚟噶，嗰度非常之厚嘅啊。咁入到嚟你睇啦，哇！你感受下嗰個大廳係咪好舒服？嗱，嗰個廳嘅面積嘅話咧係去到差唔多1000尺嘅，差唔多100個方嘅，嗰個單位咧係172個方嘅，所以嗰個廳咧好大嘅，好舒服嘅，你可以睇下，嗱，係嘛？嗱，最緊要點咧？你嚟睇嗰度。如果香港朋友你中意咧係養下寵物啊，種花、種草嘅話咧，嗱，你過嚟睇下嗰個位置，嗰度咧係把陽台封入嚟咗噶啦。嗱，你睇嗰個位置啊，哇！過嚟睇下就係咪睇到特別深郁啊？有個大露台喺個位置，可以俾你每日曬太陽或者喺度燒烤，種下花，養下草非常舒服。你可以養下寵物都得噶。佢有2個陽台嘅，嗰個陽台咧特別大。咁喺個位置你望下去啊，嗱，各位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嘅朋友，你睇下，就係真正咁花錢打造嗰個樓盤啦。可以做到4間房、5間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嗱，嗰個廳個位置咧足夠大。咁嗰度咧有間咧係獨立嘅，帶有一個衞生間嘅房，係可以俾你朋友過來嘅時候咧住嘅時候咧好獨立，唔受影響嘅。咁有啲人咧如果你係想共仔女分開啲嘅話咧，佢住嗰間房咧咁你住呢邊咧主人房咧係隔得好遠㗎，所以隔得遠嘅時候咧就有私密嘅空間咯。咁嗰度咧個吧台咧交付俾你嘅時候咧，咁個餐廳咧就係咁嘅，上面係一種吊軌嘅咁個推拉個門窗嘅，咁都比較可以嘅交付標準唔差嘅。嗱，咁重點咧再睇下另外幾間房咧，嗱，嗰度又仲有間房好大嘅你放一個2米嘅床得咁嗰度咧就係個細啲嘅兒童嘅房啦但係講晒咧實際上唔晒。咁嗰度係主人房啦，差唔多係450尺一個主人房，可以講好大噶啦。你睇下嗰個主人房嗰個位置咧係一個 L 咁個 L 嘅造型嘅好透光，好舒服。有唔有中意如果你中意泡下嗰個沖涼喺嗰個位置嘅話咧，嗰個主人房咧都係好舒服嘅。好啦，呢一期咧，瀟灑哥同大家分享嘅中山嘅靚樓咧，就分享到東區嘅保利啦。咁接下來咧，你可以訂閱下我。有咩問題嘅話，想諮詢具體中山所有嘅樓，想被坑嘅話咧，我都可以具體同你分享。